大家好，又係我哋傑少主義出發去買餸嘅時間。咁啊，今日大家有冇見到我個新形象啊？靚唔靚啊？既然要戴口罩，梗係要戴得歡笑啲噶嘛，亦都可以帶俾所有朋友都開開心心嘅。你見到我呢個靚唔靚啊？開唔開心啊？開心啊，係咪？咁我都開心啊，係嘛？咁啊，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快快樂樂啦。OK。係，可唔可以飲？靚女有冇水友啊？有嚟，水有呢度。水友。係啦，水有呢度。記得酥油你冇過身啊？冇啊。係咩？係啊，淨係得個須㗎咋。咁好咯，我要酥咯，我都。靚好。大隻嘅。係啦，因為佢會縮水啊。係啊，大隻嘅。一買翻去一煮咧，佢就即刻縮水啊！又整呢個豆沙餅啊！老婆餅啊！整老婆餅喎。蛋撻。好啊，正啊！整咩食啊？今日又買。整咩食啊？整好嘢食啊！整好嘢食啦！整好嘢食啊！揀個靚啲嘅先。哇！好。今日買個豬仔包，有啲咩搞咗？Hello， 大家好，又係我蔡一傑傑少主義嘅時間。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我細路仔嘅時候超級咁中意食嘅係咩咧？就係傑少咖喱魷魚豬仔包。喺開始做呢一個咖喱魷魚之前咧，一定要介紹下我哋嗰啲材料嘅。葱頭、蒜頭、薑，大概2茶匙嘅五香粉啦。跟住呢度咧係黃薑粉嚟嘅，亦都係大概1個半茶匙咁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咖喱粉，大概係1茶匙，有少少嘅鹽啦，少少嘅糖啦。醬料方面咧就真係簡直係混醬，呢個混醬真係冇得頂。過嚟睇睇。首先有辣椒醬，有海鮮醬，有柱侯醬，有咖喱油，有沙爹醬，同埋少少嘅花奶，唔係用晒㗎嚇。跟住調味方面有蠔油、生抽、老抽同埋麻油。好啦，既然醬汁介紹晒之後呢，而家就馬上炒你魷魚。老細可唔可以唔好炒魷魚啊？唔得，一定要炒你魷魚。我可以減人工㗎喎。唔得，都係要炒你魷魚，因為呢個魷魚好好味啊嘛。好啦，睇睇呢個魷魚先啦。呢度我哋頭先買咗大概呢。有成，因為佢唔係好大隻啊。我今日買唔到嗰啲魷魚身啊，淨係魷魚鬚啫。今日冇啊，冇辦法啦。同埋咧，佢都細細隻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買咗5隻。點解我會買咁多咧？原因就係佢一受熱之後咧，佢就會出水嘅。一出水咧，佢就會縮水啊。OK， 首先我哋就改一改佢嗰啲魷魚鬚先，就2隻。鬚咁就一條咁樣2至3啦嚇，視乎佢大細啦，咁樣大概咁樣咧就 OK 啦。好啦，咁改完晒魷魚之後咧，就全部擺晒落嚟先。好啦，跟住滾咗一啲水，然後咧倒落去出一出水先，大概滾佢幾分鐘就得㗎啦。好啦，搞掂咗個魷魚之後呢，而家嚟整一個醬汁啦嚇。
一個咧未必個個家庭都會有啦。咁呢個咧就叫做 crook， 呢個咧就叫做薩，泰文名啊嚇。咁佢哋有名啊嚇。咁咧呢一個咧就呢個動作咧就叫做揼啊，即係鐘咁解啊嚇。咁如果大家冇咯，咁你咪用手切咯。OK， 好啦，咁啊首先切咗一啲嘅蒜頭啦。其實冇乜所謂點切啊，咁都冇所謂嘅。又或者你唔切，跟住咁樣都得㗎。揼咗個蒜頭先啦。嗱，而家我揼咗一陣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啊，要揼到佢咧係咁溶嘅。你睇下嗱，幾幼滑。如果你切咧，係根本冇辦法做到呢一個咁幼滑嘅效果㗎。OK， 咁跟住咧就滗起去，留待陣間用。好啦，到葱頭啦，咁葱頭都係咁樣啦，切咗佢先啦，求其切冇乜所謂。跟住都係一樣啦，將佢舂到佢好碎啊！嗱，而家你睇下佢葱頭啊嚇，你睇下幾幼滑。我哋切咗啲薑片先，咁多夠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將啲薑咧都係咁樣切碎咗佢之後，繼續揼啦。咁都要花上一段時間嘅，繼續揼啦，揼啦。好攰啊！不係咁噶啦，煮嘢。大家過嚟睇下啦，揼到啲薑蓉咧係好幼滑嘅。OK， 終於揼完啦！我唔使去做健身啦，做呢個已經夠啦。OK， 咁而家開始煮啦。好啦，咁啊，我哋準備開始炒魷魚。咁喺炒魷魚嘅時間咧，我要介紹我嘅新玩具，就係呢一隻咁靚嘅鑊啦。咁呢個鑊咧就係我一個台灣朋友咧，特登喺台灣寄過嚟俾我嘅。咁呢個朋友咧亦都係一位好資深嘅藝人啦。咁佢就係曾國成先生啦，曾國成。咁咧佢就代理咗呢個鑊啊。咁佢話即係超級好用，介紹俾我介紹用喎。咁我 OK， 好啊。謝謝你，曾國成，我現在用你送給我的禮物。個鑊咧，千祈唔好太熱，因為我哋爆醬咧唔使咁熱嘅。油方面，我哋可以落多少少啊，因為要爆嗰啲薑啊，爆嗰啲醬咧，一定要多少少油。細火啲啊，記住。咁多蒜蓉咧。哇！好啦，而家落醬先，咖喱醬，做咩唔落去啫？又繼續爆佢先。嗱，我先前咧就將嗰啲薑啊同蒜頭啊嗰啲都揼得好碎好 fine，所以大家你見到啦嚇，即係都呢粒咩嚟㗎？墩墩拎走佢先呢粒。好，我哋要落海鮮醬、柱侯醬一個茶匙啊，沙爹醬我哋落大概2茶匙啊，辣醬直接倒啊，1湯匙啊，五香粉落咁多，黃薑粉。好，夠啦。咖喱粉俾少少去，跟住俾水，
蠔油1湯匙咁上下，生抽俾少少得，老抽都係俾少少，麻油都係俾少少，糖，跟住鹽落少少好啦，因為啲嘢都好鹹嘅。好啦，當你嗰個醬汁呢已經鹹味啊、甜味啊、辣味啊、香味啊，全部你都覺得 OK 啦、夠啦嘅時候呢，我哋俾少少花奶落去，少少好，唔好太多。嗱，跟住又唔同嘅咯喎，個顏色係嘛？即刻唔同，同埋佢會滑啲啊！好啦，而家個醬汁呢，所有嘅味道呢都已經係較啱晒啦。你可以將嗰啲魷魚呢全部抌埋落去，咁開始呢就煮佢啦，唔使煮好耐嘅啫喎。咁由呢個時間呢，預備少少嘅生粉水，輕輕同佢埋一埋芡，但係睇住落啦。好啦，咁啊，我哋嘅咖喱魷魚就煮好噶啦，熄火，搞掂。好啦，個咖喱魷魚咧就煮好咗啦。咁咧，我建議大家咧就係將個咖喱魷魚咧先攤凍。咖喱魷魚咧係凍食咧係最好食嘅，千祈唔好熱食，熱食咧係唔好食嘅。咁啊，首先咧我買個豬仔包翻嚟啦，剪開佢，搣開佢，哇，正！然後咧喺呢啲位置咧輕輕咁樣剪下佢都冇所謂，等佢嗰啲汁咧係可以滲入個包嗰度啊 ，OK， 咁樣，然後咧就夾一啲魷魚鬚入嚟先，哇！跟住咧個咖喱魷魚咧，你可以喺個包嗰度咧咁樣而家剪下嗰啲咖喱魷魚。好啦，哇！呢個時間梗係急不及待啦，結銷試食。講唔到嘢。好食到不得了。嗱，大家如果喜歡我呢一個咖喱魷魚豬仔包的話呢，大家不妨翻去整下，整完之後話俾我聽好唔好味，記住同我分享呢條片出去，最緊要俾個 like 我啦，最重要就係訂閱我傑少主